佳景康城作為坦洲唯一一個豪宅盤，咁佢今期嘅話咧就加推咗第8棟噶啦。我哋了解下最新嘅情況先。而家嘅第8棟咧就喺呢個位置，前面呢兩個咧係89嘅，後面呢個單位嘅話咧就係118，最入邊嗰個咧就係102。咁咧全部都係3房4房嚟嘅。咁依家嚟講咧，我哋去實地睇下嗰個板房先。而家喺107平方呢度，大概係1100尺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呢個大門係史木門嚟嘅嚇。咁咧採用嘅係一線嘅大品牌嚟嘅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你會見到我哋會有一個智能家居，呢個就係採用係華為嘅系統嚟嘅。隔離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中央冷氣，採用嘅全部都係一線嘅大品牌大金。地磚採用嘅係一線板牌杜特拉斯。咁我哋嘅窗簾都已經做埋㗎啦，全部都係智能家居嘅。有埋導軌嘅遠程操控，出到嚟陽台呢個位置，主陽台就係呢個方向啦，非常之可以用嘅。樓下就係幼稚園嚟嘅，細蚊仔就讀書啊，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嘅電視嘅背景牆咧，全部都係定制式嘅嚇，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嚟嘅。就連我哋嘅所有房間嘅門管鎖咧，完全都係唔同晒嘅嚇。而家發展咗。第三咧就睇下呢啲位置啦。第二次可以睇到呢個發電箱到底有冇用料嘅品質係點樣，就可以睇出嚟嘅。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客房。我哋嘅客房嘅話咧，其實仲有一個特別之處嘅嚇，就係咩咧？留意下我哋呢個窗有一種係半開式或者係全開式咁開嘅，咁樣咧係比較安全性嘅，即係證明呢個發電箱係10/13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大概有18個平方，哇，非常之大，非常之大。連埋呢度仲有一個洗手間，3房2廳2廁嘅設計。